家係呢個香港時間啊，凌晨1:54。咁呢，就本來就冇諗住咁快錄段片嘅，不過因為俾哮天 dog 係咁追我，日追夜追，咁啊冇辦法，唯有真係唔瞓覺啊！聽朝仲要7點鐘起身咁，都錄埋段片出嚟先，唔係驚我聽日又俾佢追殺。咁呢，你見到我頻道基本上啊，同哮天 dog 個頻道睇落係咪非常之相似？啊，又有個靚女咁。咁有人問過我嘅，喂，你咁樣好似抄哮天 dog 頻道喎。咁嗱，我真係要嚴厲咁澄清下，我絕對唔係好似抄佢，我根本就100%啊照版煮碗，絕對唔係99.9%啊，100%照抄。啊，點解呢？因為見佢咁成功，咁又咁靚仔，又吸引到咁多女 fans 啊！即係如果有聽佢頻道留意開嘅，都知佢有啲仰慕者咧，啊，仲要女性嘅，就不斷留意佢啲即係嗰啲影片啊，又打去電台同佢傾偈傾心事咁。咁啊，為咗係即係我睇下都會唔會有啲咁嘅仰慕者啦咁。咁有啲咩唔同呢？我同佢頻道其實就第一就個人唔同啦，即係我又唔夠啊哮天 dog 嗰啲講嘢咁理性啊，咁即係咁 make sense 啊咁嗱，所以我就會去請一啲即係比我更加強嘅人啊，多啲來賓，咁啊希望詳細去解釋下一啲信仰嘅問題嘅。咁而另一樣嘢，我比佢更加強嘅，即係去邊度都玩我。好，另一樣嘢我比佢更加強嘅就係啊啲靚女，我絕對靚過佢嗰啲，即係冇計啦，即係講嘢唔夠佢講，唯有啲 wallpaper 嗰啲靚過佢先得，所以放心，我盡量揾啲靚啲 wallpaper 翻嚟。咁今日講咩呢？咁啊，主要講一段即係片啦 ，YouTube 嘅。咁啊，新鮮滾熱辣啊，4月12號先有嘅，就即係林以諾牧師講嘅，從釋經看方舟真義啊！即係一見到標題知道佢係即係方舟護航嘅影片啦。咁最好玩係咩呢？咁你見到段片啊，即係覺得好神奇，一段基督教嘅即係 YouTube 片啊，好難得會有啲咁嘅情況啊！你見到即係見到按到 dislike 啦，係咪先？你見到段片有2個人按喜歡，45個人按 dislike， 即係你見到係好難得有啲片係可以咁嘅。然之後下邊睇下幾多 comment， 即係見到啲字我都頭暈嚇。咁最好笑嘅就係話，全部都係即係冇一句係讚嘅，全部都係踩嘅嚇。又話佢講大話啦，又話佢呃人啦，啊又話佢係笑話啦。咁係咪對唔住？我真係要重新即係講翻先，係有人講正面嘢嘅。有人話佢 You are so handsome， 即係好似余文輝嗰啲咁咧。咁好啦，咁我又冇諗住同大家慢慢去即係逐段解釋段片啊，幫你哋解讀。咁啊，提出幾點比較即係唔合理啊，或者好即係好笑啲嘅嘢先啦。咁好就先睇第一段。咁事實上喺而家嘅釋經學裏邊咧，有好多人就主張咗即係叫文學釋經。嗱，我自己本身咧就從來冇反對過文學釋經嘅。但係文學釋經裏邊，你話嗱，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佢話佢從來都冇反對過文學釋經。咁我又唔使點樣證明俾你睇，即係又去多段片你就知啦。係因為呢一種嘅釋經喺香港主流嘅福音派神學院裏面從來冇被認可嘅。點解？咁聰明嘅觀眾呢，或者曾經即係聽過段片啊，都知道佢曾經係反對過文學釋經嘅。啊，甚至鬧佢話即係低能啊，即係俾你聽多次先唔得。我都唔知係咪應該咁樣形容，係有少少低能嘅講法。喂，大佬咁都叫冇反對，你玩我？好，跟住之後落嚟段片講咩呢？咁我就唔播，因為好長。佢講到3種唔同嘅釋經立場啦。咁第一種呢，就係話即係唔信文學釋經嘅，就相信係歷史事實。第二種呢，就相信呢個文學釋經嘅，但係同時呢，亦都相信歷史事實嘅，即係曾經發生過嘅創世記1到11章。而第三種釋經立場呢，就係相信係文學釋經，即係用文學釋經嘅，但係呢，就唔相信創世記1到11章係呢個即係歷史事實。咁佢點解要講呢啲嘅釋經立場呢？佢就希望即係表達一個信息俾你聽。有啲人就唔信，就一定唔信噶啦，俾幾多證據佢都唔信噶啦。咁即係聽落好有道理咁啦，即係
唔好同啲唔信者嘅同流合污啊，即係同嗰啲唔中文之前講嗰啲一樣啊。咁但係其實即係你會明白係非常之有問題，因為我諗即係覺得林以諾牧師從來都冇睇過嗰個廉署信嘅內容啊。佢廉署信嘅內容從來都唔係講緊即係揾唔即係個方舟係咪真或者係假，而係懷疑個報導者操守嘅問題係嗰個方舟係未經證實之前，點解要用嚟報導呢？咁呢個先係佢哋質疑嘅重點佢仲喺度即係話緊人哋唔信方舟歷史事實，根本就唔關事，就好明顯係偷換概念嘅。嗱咁再講落去啦，佢曾經就講到個立場咧，就頭先講話有啲人係信文學釋經嘅但係佢又信呢個即係創世紀呢個方舟係一個真實嘅事實。咁其實佢都講到一個人物嘅，就講到巴維坤啦。咁其實巴維坤係講過嘅。嗱，你見到呢句即係喺翻佢自己網站，即係唔知點解寫佢自己網站攻擊自己啦。咁佢就寫到咧，就話呢個不可以因為其他文學作品有講神話，便自然當創世紀第1到11章係神話。亦都講到創世紀係反神話嘅描述，所以撰寫嘅時候明顯係用歷史嘅手法寫成，所以就唔係神話故事喎。即係好明顯嘅。巴維坤博士嘅立場，佢係認為呢個唔係一個嘅即係神話，而一個歷史嘅記載。咁但係你睇下巴維坤博士個廉署人名單裏面有佢個名嘅。咁我想講啲咩呢？就包括其實有啲考古學家佢本身支持地球年輕論嘅，亦都唔係話講咩文學釋經嘅。咁佢都係會反對呢個方舟，即係落影音使團揾到隻方舟係真嘅。即係所以話俾你聽一樣嘢，無論三個即係解經嘅立場係邊一種都好，都有份簽署過呢份嘅廉署信。咁就即係絕對唔關你話邊個立場會影響啲咩決定，根本就係乜鬼嘢立場都會否定你。好，下一個但我覺得就係話考古學未揾到資料證明嘅時候，我哋未去拭目以待啊！但我仍然相信聖經所講嘅，我唔需要考古學去證明，我就信聖經所講嘅，因為我有足夠理由去相信。呢段嘅即係佢講嘅嘢呢，令我非常之懷疑佢到底係咪即係間諜嚟嘅？呢段片就雖然就可能好似幫方舟護緊航，其實就踩緊方舟嘅。點解咁講呢？佢頭先講咩呢？佢就話聖經係事實啊，我哋係唔需要任何嘅考古去證明，我哋都應該去信。我哋可以拭目以待，即係啲考古係咪真係事實？咁你係咪真係講緊影音使團呢？邊一個一開始就用呢啲嘅考古學即係去證明呢個方舟係真嘅，嚟吸引人信主，做一個噱頭係未經證實之前就拎出嚟，又開佈道會又籌款咁。我大佬係影音使團而家點解你調翻轉啲嘢嚟講咁奇怪嘅？喂，好，繼續。我哋究竟贊成一樣嘢，反對一樣嘢？我係憑乜嘢去講？即係我有乜嘢嘅十足嘅證據去講？嗱，而家提出反對係好容易嘅，即係我只能夠用你嘅證據去反對咗你嘅證據，我就反對完㗎啦。但係另一步，你又點樣可以去證明嗰個嘅木建築物唔係方舟啊？嗱，呢個亦都係好公平咁講。我意思係話，正方嘅要提出證據，反方嘅唔係要提出證據推翻正方嘅證據，就等於嗰個係假嘅。佢係需要提出另一樣嘅證據，就係證明嗰個木建築物本身就唔係方舟。嗱，要係咁嘅情況。所以咁呢，按照呢個林以諾嘅即係非常之英明嘅邏輯，咁我就可以即刻證明俾大家睇影音使團揾到嗰隻方舟係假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喺10年之前我就已經揾到方舟，仲帶咗佢翻屋企咁有一日就燒烤就冇炭用。今日等咗啲方舟木而家燒咗啦。咁咧，我就絕對唔會話俾你聽我隻方舟喺邊度揾到嘅因為好似影音使團咁啦，佢都死都唔肯講個隻方舟邊個挖掘到啦咁即係你可能問我啦，咁你都冇證據證明咁，我唔使噶嘛，因為你都冇證據證明我嗰隻嘢係假嘅，係咪先？所以咧，影音使團揾到嗰隻絕對係假嘅，真嗰隻已經俾我燒咗。
一個釋經者本身，如果係一個驕傲嘅人，我已經覺得係好難接受，因為我哋解釋聖經嘅人係永遠謙謙卑卑。點解？因為無論用任何釋經方法，我總有一日會發覺，我哋會有解錯。呢段我又唔講嘢，真係我影片真係睇圖有圖有真相。講一個好 radical、好革命性嘅説話俾你聽。如果呢本聖經難咗你親近上帝，抌咗佢，抌咗佢。佢如果難咗你去親近上帝，你抌咗佢。即係你而家明白咩叫驕傲？講完。